大家好，我係劉慧卿，歡迎大家嚟睇民主黨呢個節目。咁今日呢，我就好高興呢，係請到位朋友，今日啱啱識嘅啫。我真係唔係識好多人，好多謝阿黃教授。黃教授呢，就係香港大學社會工作及社會行政學系嘅副教授。阿黃惠晴教授，多謝你教授。咁你大家睇到教授咁樣都嚟呢，我都嚇咗一跳，都唔好意思。不過真係非常之多謝教授。咁啊揾下教授嚟咩呢？就係講下最近呢，即係都幾熱門嘅話題。其實香港好多熱門話題嘅，不過呢，就今日呢，就講下呢個自殺同埋抑鬱症。因為咧，就算係啲媒體，其實而家媒體好多嘢都唔敢報㗎啦。不過呢個咧，佢哋都有報。咁但係當然有啲人咧，亦都唔贊成話報咁多嘅。咁陣間聽下教授點樣講啊嚇。咁但係即係我哋大家聽到都即係好傷心或者好惆悵啦。點解咧？有陣時咧，你啲朋友講咧係有啲都唔報，有陣時譬如喺網上會睇到啲，其實有一日幾單嘅啊，尤其是開學嗰陣時啊，又多啲。咁其實啊，教授你點樣睇呢啲？你都係研究咗呢啲一段時間㗎啦，係咪啊？係嗱，客套説話唔講啦，多謝阿 Emily 邀請啦咁。因為呢個課題對我嚟講都真係好上心嘅。我其實做咗22年啦，關於呢個課題。哇！咁所以一路睇住，其實由03年到而家25年個香港嘅自殺率嘅改線啊，高高低低啊咁。其實好不幸係咩咧？其實香港2003年咧係有史以來自殺率最高嘅。2003年22年前，正我啱啱開始嗰陣時。嗰陣時係咩喎？我哋真係大遊行嗰個23條啊！沙士啦，失業率高啦，跟住又真係經濟低迷啦。跟住好不幸咧，應該2024年個數據咧就話香港有史以來第二次再高啦。哦，即係跌咗落嚟又再高翻嚇。咁啊，即係當然好多原因。咁而家咧？而家你當2024年啦，因為咧。25年嘅數據又未有啦，咁同埋因為自殺嘅數據需要有啲 delay， 佢哋要查啲案啊，究竟係咪真係自殺咁？咁但係都不樂觀地估計，其實都係高升嘅。咁呢個係咪國際性咧？呢個嚇，因為我哋香港特別多，因為點咧？其實就唔係太係國際性嘅。點解咁講咧？一路以嚟咧，其實全個世界嘅自殺率咧，同埋自殺數咧都減低緊嘅喎。我入行嗰陣時咧，世衞都仲係講緊每年有100萬人自殺，100萬。到近呢幾年咧，世衞嘅數據就話已經跌到70萬啦，每一年。咁啊，香港其實咧一向都係同世界性咧差唔多，或者少少 below。但係似乎疫情之後咧，香港就真係個自殺就高咗啲咯。咁點搞咧？你覺得政府啊，或者你哋大學啊，係咪即係揾緊啲方法去處理呢個問題咧？其實就因為自殺真係好複雜嘅，咁啊有唔同嘅年紀，有唔同嘅成因、唔同嘅因素啦。咁而我哋研究自殺就成日話啲危機因素咧，危機因素又會分一啲永遠都喺度嘅危機因素嘅，即係譬如有啲人佢父母係有精神病嘅，咁啊可能又會遺傳一啲基因俾佢啦，容易令到佢有精神病啦。又或者可能係佢天生喺一啲比較貧窮嘅地方成長啊，咁令到佢個人嘅性格會比較差啲啊，冇咁容易接受到啲壓力啊咁。其實呢啲嘢就因為歷史遺留落嚟，又冇乜改善嘅。但係有啲係我哋話會 dynamic 嘅，即係會因為時間環境啊，因為我哋面對嘅唔同嘅時代嘅轉變啊，會令到佢突然間特別啲高危嘅。咁啊，譬如嗱，講真。點解我哋會覺得香港啲學童自殺會近啲輪會高咗咧？我哋都覺得其實COVID 完咗之後咧，其實呢班朋友你幻想下佢，譬如而家佢今年17歲、16、17歲啦嚇，佢其實有成3-4年嘅時間係喺 COVID 嘅時間度返學喎。咁啊，佢又冇乜 physically。即係同啲同啲同學仔一齊上堂啦。係咯，成日對住個芒啦。咁如果佢喺屋企環境還好都 OK 啦。如果唔係，仲要喺張床度喺個劏房度係咪？係咯，點讀啊？你話一來又影響上堂心機，二來又影響佢嘅個人嘅健康啦。咁樣好啦，完咗之後到佢出翻嚟啦，
其實要追翻呢幾年嘅，除咗個學業之外，都要追翻佢同人嘅社交嘅關係啊，適應個環境啊咁同埋呢幾年諗翻轉頭，我哋1920年嗰陣時啱啱先至講緊e-learning 嗰啲嘢，而家 AI 喎無端端爭幾年，所以你諗下變得幾快難啊咁咪好，即係好大壓力變咗佢哋。我估個個都好多所謂焦慮啊，唔係淨係小朋友，老師又多焦慮，大人又多焦慮。而家嗱講又講中年大人啦，近排又香港大學防止自殺研究中心嘅數據又話29到39歲嘅人嘅自殺嘅數目又多咗咯喎，過去嗰一年。咁又證明咩咧？除咗頭先講嗰啲學業壓力之外，中年人可能又面對經濟轉型啦，跟住可能失業又變啦。跟住而家又話又引入咗啲外勞，又令到啲香港人本地啲業即係在職又差咗啦咁啊，可能都過咗幾年啲積蓄係仲頂到啊咁，但係而家又有機會負資產啊，即係呢類型嘅嘢又令到佢壓力又多咗咯喎。咁好啊，講老年人啦，老年人個通常個成因都係啲長期病患啊、抑鬱症啊、或者啲孤獨病啊，咁可能嗰啲就似乎未係咁受環境影響咧，所以老年人嘅自殺率就過咗幾年冇乜點變。你講起抑鬱症咧，其實同自殺嗰個關係好大。咁有啲講咧就話唔知係咪香港3個人就有一個抑鬱啊，定點係咪咁嚴重啊？又冇咁誇張。咁以我哋嘅一啲官方嘅數據啦嚇，咁其實香港人咧就大約每6個人或者7個人就有1個人有精神病嘅記錄啦嚇，或者有精神病嘅 prevalence 我哋叫做普遍率。咁所以3個有1個有抑鬱症就冇咁高，但係咧有抑鬱徵兆嘅人咧可能就多嘅。我哋點樣分嘅咧？一個人要有抑鬱徵兆去到令到佢返唔到工、返唔到學，或者社交有困難，咁先至叫做一個病啊嘛。係。但係抑鬱徵兆就話其實佢過去嗰2個禮拜瞓唔到覺、食唔到嘢、集中唔到精神、有自殺念頭啊，對平時嘅事冇興趣啊，即係嗰啲徵兆。嗰啲就係徵兆，就可能香港人都多啦嚇。唉，咁都好慘喎，嗬。都香港生活都唔容易咯。真係慘啊！咁點搞好咧嚇？有咩辦法咧？點搞啊？哇！呢個真係$1 million question 啊！我係咪個經濟好翻啲就會好啲咧？應該嗱。經濟同自殺有好大關係嘅。我以前我入行嗰陣時咧，頭先講2003年嗰陣時，我自己個博士論文咧就專係睇中年人嘅自殺嘅。咁我發覺其實03年嗰陣時，02、03年嗰陣時，中年人嘅自殺率真係高喎，好高添。咁因為嗰陣時某一種自殺方法好 common，令到吸引咗某班中年人自殺。咁跟住，但係咧，其實似乎經濟真係有啲關係喎。經濟 improve 咧。過去嗰10年8年咧，中年人嘅自殺率係低嘅。嚇，咁啊，所以其實你話經濟改善有冇關係咧？會唔會減低咧？對某個群組每個年齡嘅組，我覺得會。係啦，咁。不過呢個就好難搞啦，而家經濟就係咯。控制到啦。不過嗱，你講翻年青人咧，有啲就講咧，如果佢讀書好，個個都讀緊書噶嘛，無論你係幼稚園、小學、中學、大學，即係如果讀書個環境係開心啲咧。咁我相信佢想死或者咩嘅，一定會少啲㗎。咁我有啲朋友啊，都聽到佢，即係佢哋係被逼或者係咩咧，係想送啲仔女去國際學校。因為咧嗰度係開心好多嘅。我自己好幾年前我做議員，我都同阿局長講，唔記得邊個啦。我話喂，人哋國際學校咁咩？點解我哋唔可以用嗰個方法咧？阿劉議員，佢哋好貴嘅。係咪真係一句就係好貴？係咪國際學？你自己有冇親身經歷嚇國際學校嘅學生同本地學校係咪比較起上嚟真係爭咁遠咧？我估有啲以偏概全嘅，我覺得。係咪啊？嗱，其實我都好記得，幾年前喺立法會都邀請咗有個小朋友喺度講話，我喺國際學校讀書好開心，好開心。我記得，唔知大家有冇記得嗰段片？咁但係其實我又完全唔係覺得話到你可能入大學之前嗰幾年真係咁輕鬆好容易咁樣，因為佢讀咗國際學校就入到大學啊，你讀本地學校就好咩咁。但係我估大家個家長對教育嘅睇法有啲唔同。咁當然係嚇，佢係想佢入間大學好嘅大學啊嘛。你去國際學校未必
除非你去外國讀啦，或者咩啦，嗬。咁如果你都係想入翻香港嘅大學，你都要考翻嗰啲試噶嘛，嚇。冇錯。咁但係佢哋教書係唔同噶嘛，一個班係少啲啦，同埋好多運動啊，佢好多嗰啲嘢噶嘛，又游泳池，又呢條路喺度搞，同埋咧就一放學咧就唔使翻去做幾個鐘頭功課啊嘛，係咪啊？嗱，而家應該 supposing 嚟下講咧，就係話好多啲中小學咧。就算本地嗰啲咧，都係話喺學校時間入邊，盡可能做晒佢。咁咧就跟住放學就 free time 啦，去玩啦，講啦。咁但係其實又調翻轉頭，啲家長或者啲自己小朋友覺得我唔夠嘅，走咗去補習。咁所以其實就我又唔覺得完全係個教育制度或者學校嘅問題，而係成個我哋叫做一個學習嘅群組啊，個 learning community。其實究竟佢哋點樣睇？究竟教育係什麼一回事咧？咁我哋要教育下啲家長喎，嗬。我一向都覺得係。咁點教育？嗱，如果個家長想啲仔女去間好嘅大學去讀書，咁又唔係壞事嚟㗎。係。咁佢會覺得，喂，你如果讀得唔好，你考嗰啲試唔夠高分咧，你又入唔到喎。冇錯啊。咁點搞咧？咁啊嗱，首先就問，當傾偈咁講啊，乜嘢叫做好嘅大學咧？好嘅大學究竟係一個令到你讀完大學揾到份好嘅工叫好大學啊，定係一個可以培育你成才嘅一個大學咧？都任何一間學校都係，都唔係講大學都係。成日都話我哋做家長嘅係應該揾間啱自己小朋友嘅學校，唔係揾間好嘅學校俾個小朋友啊嘛。咁當然啱嘅學校可以包括係個學校嘅環境，究竟遠定近，究竟個小朋友讀得開唔開心。咁但係大部分嘅家長都仲係覺得好嘅學校就係嗰啲出名啊，真係揾到間好嘅大學啊，咁嗰類型嘅嘢咯。咁所以家長教育好緊要。唔係，其實佢啲家長而家都仲係嘅，最想啲仔女就係做醫生。一係教陣時啦，而家唔知都係就到律師。點解咧？因為揾到多啲錢又穩定係嘛？咁所以就算最近你成日見佢考完試出嚟啲結果，哇！你幾多優狀元啊？你做咩啊？我做醫生。即係當然佢可能自己真係好中意做，或者佢家長一路都係想去做。咁有啲人都拗晒頭，喂！而家全世界都講緊 AI 㗎咯喎，你仲個個走去做醫生？有啲人都唔係中意讀工程㗎喎。咁即係啲家長嗰個壓力係好大㗎。我見到有個學生係直情話抑鬱㗎，因為佢屋企係要逼佢讀醫，佢都唔中意嘅，但係佢能力叻，咁但係佢都唔中意，但係有陣時都反抗唔到。咁我哋點樣去教育啲家長咧嚇？嗱，點樣去教育家長？我真係覺得真係要有個 paradigm shift 啦，真係唔係講笑。呢一個 paradigm shift 點樣去改啊？係真係好困難，我真係好想講，而係可能家長真係要重新問下自己，究竟乜嘢叫學習？尤其是而家叫 AI 嘅時代，仲係咁死操爛操、死背爛背，究竟係咪迎合緊將來個社會去培育自己小朋友咧？咁啲家長其實咧就想你第日畢業出嚟咧，就揾到份好工嚇，可以賺到錢，經濟上好好。咁佢係想，咁佢以為做醫生係好，咁咪醫生咯，係咪啊？即係佢係想咁。佢話我想個仔女第日揾到錢，自己可以養到自己，唔係壞事嚟嘅喎。咁你話啊，我中意讀音樂啊，人又話我中意讀文學，有啲仲話要讀新聞添。咁佢話你第日乞食嘅喎。嗱，偷你少時間講下呢樣嘢先 educate 家長啦。而家真係好需要咧，再重新真係講下。首先咧，就我都唔覺得淨係要話家長嘅，因為其實大家都學習緊點樣去喺一個 AI 嘅時代度生存啦嚇。先講一樣嘢先，做醫生係咪一定揾到錢咧？喺香港啊，肯定係，暫時都仲係。但係我啱啱去完英國翻嚟嗰陣時咧，我嗰段時間係啱啱嗰邊嘅 NHS 講緊做 intern 嘅醫生咧。係嗰個 basic requirement，而家係講緊20幾磅一個鐘頭。咁你20幾磅一個鐘頭，你維翻起即係200零300蚊港紙一個鐘啦。咁仲要好多即係 overtime 交稅啊，係咪？交稅。所以咧，即係話係咪揾到錢咧？啱啲唔啱啲啦，香港係啦咁。好啦，第二樣嘢，其實我都真係覺得好多啲小朋友未必真係啱讀醫嘅，或者未必中意。係咯。咁所以我又某程度上又覺得小朋友。咪試下同啲家長講下啦，如果佢哋 OK 嘅話，咁不過難啲咯。係咯，不過我覺得呢個係好慘，因為讀書嗰陣時，
梗係佢想讀啲佢中意嘅，因為我前幾年我係香港資優教育學院嘅校董啊嘛，咁我哋講咩叫資優學生啫？叫啲學校派啲資優生嚟俾我哋去訓練，咁佢喺學校都唔知，算啦，俾佢跑第一個佢啦。咁唔係一定考第一係資優噶嘛，咁啲家長個個都話自己啲仔女係資優噶啦，即係我哋嗰陣時講咧，就係啲學生對某一樣嘢好熱衷啊嘛，咁我哋就希望幫佢培養，無論音樂啊、數學啊乜都好，培養到佢，頂佢第日真係讀，咁同埋咧真係可以成為佢嘅職業，咁佢會好開心。因為朝頭早5點鐘擘大對眼，佢翻公司佢好開心。而家好多香港人一擘大對眼翻公司唔開心噶嘛。我最憎翻去，咁你又翻？喂，大佬我要食飯喎，我唔翻點啊？即係我哋幾時先可以令到啲年青人揾到佢自己中意嘅嘢，好醉心嘅嘢，又將佢化為佢職業最少一部分啦。當佢翻工嘅時候好開心啊嘛。所以我哋又講翻話學以致用，原來咧學以致用仲要開心咧。以前我哋成日都聽噶嘛，原來而家好難做。不過咧，我又覺得有契機喎。而家自從網上有好多我哋叫 slasher 啦，即係可以做幾個鐘咁啦，又做第樣啦。反而調翻轉頭咧，分分鐘啲青少年朋友有出路喎，因為佢可以唔同時段做緊唔同嘅嘢，當然未必可以好 stabilize 揾到好多好嘅 income。但係真係開心咯，每份嘢可能都真係有開心嘅感覺。不過有啲公司咧就唔肯，因為佢覺得好煩，即係佢嗰啲人力資源嗰啲。但係你煩都好啦，你揾唔到人啦。所以我聽到舊年定咩巴士公司成日請唔到司機啊嘛，啲人唔肯做啊嘛。喂，點啊？你請佢3日咪得咯，3日佢做後生添喎。咁但係你要俾翻所有嘅福利佢啦，咁你請到人啦。咁你其他公司都係啫嘛，你咪俾佢3日，你將份工拆開咯，大家要學學下做呢啲咯。唔係有啲公司唔肯變，但係遲早 eventually 都要變嘅，因為學你話齋，佢揾唔到人啊，你冇人你點逼住你變咯，係咯。咁大家都會變。我而家聽有啲連鎖嘅飲食店，俾佢1個禮拜翻幾個鐘頭都 OK。咁冇辦法，你一係就請人，一係冇人做嘢，係咪先？不過佢哋好多黑工嘅嗰啲另外一個問題咧，大陸好多，因為大陸咧其實人工好低啊嘛。佢落嚟做，我喺裏邊做6個月，你喺度做1個月，我點會唔嚟搏啫？所以又係好慘。不過即係咁樣搞法，即係點咧嚇？我哋要推動啲乜嘢？去令到我哋嗰啲年青人又好，年紀大嗰啲啦，即係嗰個自殺率或者嗰個精神病或者抑鬱係即係唔好咁嚴重。好啦，先講翻抑鬱症先。因為抑鬱症咧，我哋做嘅研究發覺大部分嘅人自殺咧，都當然同精神病患有啲關係嘅。咁以病嚟講咧，就係思覺失調第一啦。咁跟住抑鬱症同埋啲焦慮症啊嗰啲第2、第3啦嚇，跟住香港嘅數據跟住病態賭博或者而家叫做問題賭博就第3、第4度。好啦，咁先講咗先。其實如果用精神病患嗰個角度去講防止自殺咧，咁當然就係要叫啲人及早去求醫啦。當然要教佢哋點樣早啲認識自己嘅心理狀況啊，睇下佢覺唔覺得自己患咗抑鬱症。如果係就去尋求協助啦。尋求協助亦都要，當然佢要求嗰陣時啲服務係平㗎啦 ，affordable 㗎啦，時間又短㗎啦，好貴啊！嗰啲心理科醫生係咪啊？哇！即係啲人話，即係邊度睇得起啫？睇下公立同公立啊！你排1年都唔知睇唔睇到啊！咁所以而家咧，其實坊間有好多啲 NGOs 咧，都係有一啲比較如果你唔係太嚴重嘅，所謂未去到真係好病。頭先我講有抑鬱徵兆有病嘅 difference 啫嘛。如果係徵兆嘅話，未去到病咧，其實社區有好多唔同嘅非政府機構好有心做好多嘢。佢哋可以幫手嘅，冇錯。即係市民唔使話淨係哇，我走去睇個醫生4000蚊喎，點睇啊？真係咁樣。即係你可以落區揾下，都有人肯幫嘅。所以唔好等到真係病咗嗰陣時，覺得哇，好大件事，你先真係揾醫生。其實嗰陣時可能心口都已經太遲。咁所以用防止自殺個角度去講咧，就盡早求醫啦，咁跟住去揾，未到情況太差，就揾啲社會嘅 services 啦。即係有嗰啲資源喺個社會度，如果你去揾下咧，就會幫到。因為最近有一單就係嗰個爸爸咁啊殺咗2個細路嘅跳樓咁樣，佢又係即係30零歲啫嘛，係咪啊？即係好慘。即係有陣時佢唔係自己喎，佢仲要捉埋啲細路喎。
嗰啲係仲慘。呢個又係另外一件事嚟嘅，就係、我哋呢啲其實做咗自殺研究咁耐咧，有個 term 嘅，呢啲叫做係大愛式嘅自殺與謀殺。即係咩咧？佢真係擔心一啲佢要被照顧嘅人，佢死咗之後冇人照顧，所以佢就帶埋殺咗佢先啦。唉，咁你話係咪發癲啊？咁呢個又係真係慘嘅，即係我又覺得我哋成日都話，咁小朋友佢自己性命係佢㗎嘛。有一單咧就唔係小朋友，就嗰個就殺咗個媽媽同埋個細佬。冇錯。咁啊又自己想死冇死到，咁但係都好慘咯。係啦，咁啊所以咧，自從其實呢10年8年咧，我自己覺得香港社會關顧啲照顧者嘅聲音啦，或者一啲 funding 或者 resources 咧，我哋個社會又多咗啲喎。係咪啊？即係如果大家有聽過一個熱線叫182、183咧，其實嗰個係專係 for 啲香港嘅照顧者。咁當然嗰啲照顧者可能係照顧啲腦退化嘅老人家啊咁。咁但係而家慢慢 extend 到都係，總之你一個照顧者嚟打都，即係有人聽，有人會幫嘅，有專業社工聽。哦，咁好啲嘛？182、183啊，記住啊！咁啊，即係你唔好好似覺得自己係好慘啊、好辛苦啊咁樣咯。咁政府又話有咩3層架構啊嗰啲係咪幫到嘅咧嚇？3層架構咧就而家開始。呢啲係中學定小學啊？嗱，而家就喺中學有，咁咧就聽阿局長講就話遲啲會恆常化啦。咁啊聽下禮拜3睇下究竟個施政報告講乜嘢啦。係啦。如果恆常化咧就係好事嘅，即係話所有大部分嘅中小學嘅學生，如果佢真係俾啲老師覺得佢有一啲徵兆啊，未去到病之前咧，我哋就話最底層咧就係做一啲精神健康嘅教育嘅，令到佢開心嘅。中間咧就話對佢有啲徵兆嗰陣時咧，我哋就試下揾啲社工啊，或者一啲輔導人員啊，同佢傾下偈。再高啲啦，佢真係嚴重嘅咧，可能就係學校要寫張紙俾佢去睇公立又好，或者係睇一啲而家有啲精神科醫生幾好嘅，佢係俾4次免費嘅，你當然有啲分庭啦，佢哋。就睇4次咁樣俾埋，即係唔使資產審查嘅，唔使嘅，你是但學生佢都俾嚇。咁啊幾好嘅，我希望呢個3層機制暫時都幫到啲中小學生。但係其實除咗中小學生之外咧，我哋成個社會都行緊都向緊呢個方向行嘅喎。3層機制唔係淨係少年喎，可能中年老年都係咁。咁所以如果我哋希望將來嘅一啲地區康健中心，或者一啲我哋叫地區康健檢查嘅地方啦，咁都有一啲可以幫到香港人嘅精神健康咧，咁其實都幾好。即係你嗰啲未有嘅，你希望第日有。有啲試點有，但係未係18區全部都有。係，咁啊，真係，所以就係即係最緊要就係大家要有啲認知啦。係啊，即係你要自己知道有咩事發生。哇！我可能有啲嘢喎。係咪啊？學你頭先講就係咩？瞓唔到，食唔到㗎，食唔到嘢，食唔到嘢，瞓唔到覺啦。對有興趣嘅突然間冇興趣，跟住就啲開始唔同人傾偈啦。有一啲我哋叫做社交嘅退縮啦、行為啦，集中唔到精神啦，跟住就當然有自殺嘅念頭啦。即係呢類型嘅嘢，其實如果你開始發覺有咧，咁就要小心啦。你要小心，或者甚至你識嘅屋企嗰啲人嚇，你知道你仔女又好，兄弟姊妹又好，爸爸媽媽。都係有，即係有呢啲。如果佢有呢啲嘢，你都會知道下㗎嘛。佢都會講，我成日瞓唔到啊，我又唔想食嘢啊，又冇興趣。咁你見到，哇咩你變晒㗎咁樣？阿卿姐講呢個 point 都緊要㗎啦。我哋而家成日講咧話，因為知道咧有事嘅人咧，首先要尋求協助嘅人，肯定唔係專業人士嚟嘅。好多時都係屋企身邊人啦，或者朋友。所以如果朋友同埋屋企人可以做到，我哋叫守門員。即係話，當佢聽到或者佢 suspect 到啦，佢身邊嘅人有呢啲嘢咧，勸佢或者陪佢一齊去尋求資料，再揾人幫手咧，其實係最有效。尋求咧係要嗰個人肯先得嘅，係咪？冇錯啊！你冇可能鎖佢，喂，我覺得你有嘢喎，我帶你去唔得噶嘛，個醫生都唔會鼓勵你係咁啦。所以我哋咧，又講得啱啦。我哋話成日啲好多精神病患者俾人有污名感啊，或者俾人歧視。其實咧，我哋研究發覺咁多年嘅研究咧，
有事嘅人其實歧視自己或者污名化自己嗰種危害嘅程度咧，比人污名化佢仲更加大喎。即係佢自己佢自己唔肯去尋求協助，或者佢自己覺得，唉，我都係一個弱者，我都係一個唉冇人理嘅人啊，我啲病咧冇人會明㗎啦，佢自己收埋自己，所以佢唔肯去尋求協助。但係即係如果我哋知道身邊朋友又好、親戚又好啦，係咁咧，我哋就應該鼓勵佢嚇，叫佢肯去。咁老實講，你同佢噏完一大輪，佢都唔肯，你都冇收嘅喎。係啊，所以陪埋佢去咧，都係一件緊要嘅事嚟嘅喎。唔好話淨係你去啦，你去啦嚇，嗱我同你約咗㗎啦，咁啊大鑊。難啲。即係你陪佢去，佢會可能會肯去嘅，會多啲嘅。因為就算隔離間診所喺隔離街啊，佢中間行到去半路，佢都行翻轉頭。係啊，係嘛？咁所以我覺得拖住你手行過去最好啦。係咪啊？咁其實即係社會上係有啲資源，同埋最緊要就係你旁邊嗰啲人係知道到。咁其實學校就更加應該，因為佢成日翻學㗎嘛。不過啲老師就好忙嘅真，又算社工，成間學校都係一個社工係咪啊？咁點去幫手？即係知道啫，嗰啲細路哇喂，呢個細路有事喎，嗰個你點知啫？所以話賣下廣告先，我哋而家有個叫做防止自殺守門員嘅計劃喺個社區嗰度嘅，就係教啲同學仔咧點樣去，好似頭先咁講啦。如果佢身邊啲同學仔有頭先講過啲徵兆啊咁，你點樣陪同勸佢去尋求協助咧？哇！同學仔去勸翻同學仔咁叻啊！希望做到係嘛？咁啊係嘅，有陣時你大家老友嚟㗎嘛，咁突然間以為點解佢變晒咁樣嘅嗬？咁咪同佢講，或者同老師講咯，可以都得係咯，即係盡量有啲方法咯。因為其實就即係唔係件事咧，係完全冇得搞嘅，係其實有得搞。因為如果你真係肯行出嚟咧，係應該揾到啲資源幫佢嘅，係咪啊？冇錯啊！我其實而家過去嗰一輪，成日都去唔同嘅地方去參考啲第啲國家係點樣處理一啲精神嘅問題啊咁樣。我發覺香港咧，雖然好似成日話我哋對呢方面嘅了解啊、認識啊，好似好差。其實我想講香港真係唔係比我哋想象咁差咯，比我哋咁差，真係唔係咁差嘅。咁啊，政府聽到你講好開心啊！咁最後講下傳媒啊，以前啲人就叫傳媒唔好報噶嘛，因為你報咧又有啲人又學啊又成，咁你自己點睇咧？嗱，又唔係叫傳媒唔好報嘅，我哋世衛嘅 recommendation 係咩咧？如果關於自殺嘅案件或者精神病嘅案件咧，唔好報嗰啲 detail， 譬如你點樣自殺啊，係啊，唔使報到咁咩嚇 detail， 但係市民係有知情權嚇，你要知道咯，你要知嘅，因為嗰個係有防止嘅作用嘅。咁同埋咧，點解有防止作用？因為你知道佢哋驚到有人抄啊，你就話啱啱相反啊。係啦，唔係，因為你報嗰陣時，如果你報得我哋叫做ethical 啦嚇，即係叫有道德上你報得好咧，咁你入邊會有一啲教育人嘅資料噶嘛。即係教人哋點樣尋求協助啊，介紹人哋咩叫抑鬱症嘅徵兆啊，呢啲咪當一啲社區工作教育嘅。即係佢報嗰陣時要報埋嗰啲，就唔好淨係報啊佢跳落嚟有咩文物嗰啲，你要訪問下有啲人嚇講下，咁就可以就應該要報嘅。所以傳統嘅傳媒而家你會見到咧，凡係有呢啲案件嘅下面都有一系列嘅數目字嘅，即係嗰啲尋求協助。係啊，佢話你打去邊度啊嗰啲嚇。但係而家最棘手係咩咧？就係傳統嘅傳媒咧就少人睇啦嘛，係反而網上嘅資料咧就大家不停係咁 share 啊嘛。係。即係而家其實你朝頭早睇新聞，你覺得啲新聞好 delay 嘅，因為你基本上今日發生嘅你已經睇晒嘅。係。咁所以而家最難規管嘅係咩咧？反而係網上流傳緊嗰啲自己啲同啲朋友仔自己 po 上網嗰啲嘢難監。你冇得搞嘅喎，嗰啲就。嗰啲就真係好需要啲我哋叫做傳媒，即係嗱 social media 佢哋自己嗰啲 service provider 佢哋自己要咩啲咯。而家美國咪有單案咯，個父母告呢個 ChatGPT 咯，係咯。佢話你整死我個仔啊，我仔同你傾偈，當你係真人，你又教佢自殺，咁咪死咗啦而家。所以其實調翻轉頭係真係嗰啲 service provider 要諗方法啦。譬如好多年前咧 ，Facebook 喺美國咧，佢係直情有個掣嘅，即係如果你喺 Facebook 度見到有一啲有啲人自己 post 咗啲自殺嗰啲相啊，或者嗰啲 message 喺網咧，你撳個掣咧 ，Facebook 係會咧聯絡翻 post 嗰個人咧，或者 block 咗佢，或者刪除咗佢。佢可以做到嘅。佢可以做到。有 AI 添啊，點解做唔到啫？其實係可以喎。係咯。咁只不過嗱，第二啲人又會覺得啊，呢啲係咪侵犯咗啲人擺嘢上網嘅權利啊？哇！又調翻轉頭，我哋又覺得永遠都係要 take 個 balance嘅。如果你啲嘢真係會害到人嘅，
sorry 嘅真係。咁就攞有啲國家而家直情立例話禁咩16歲以下要點樣睇啊，要父母監察住係咩？咁你睇英國嗰個出片啊 ，Netflix 嗰個係啊 Adolescent 啊，幾轟動啊！個細路而家攞咗個獎啊，15歲，即係佢喺屋企，其實嗰個我相信喺英國拍都唔係英國好普遍，啲父母就好忙，成日做嘢，佢係成日揦住個手機睇呢睇路，你鬼知佢咩？咁原來就搞成咁嚇，咁又話中意個女仔啊，個女仔又笑佢，咁啊懟佢一刀就死鬼咗。咁我就同有啲父母傾，咁佢係啊，佢話哇好轟動啊，佢話我都唔知點樣去睇住佢嗰個手機。我話你喺香港做緊嘢，你個仔喺英國讀緊書，你個仔喺香港你都睇唔到啦，點管啫？所以啲細路揦住個手機，所以唔係管個小朋友做啲乜嘢，而係你有冇時間去陪佢了解佢嘅生活啊嘛。當然係咯，個細佢點解成日即係你唔得閒騷佢啊嘛？你成日同佢傾啊，佢有咩佢都會話俾你聽啦。你日日都唔喺度，翻嚟，唔好成日睇住個手機，咁佢點掂咧？但係你講嗰啲係嗰啲叫咩啊？即係 service provider，佢哋都有責任啦。冇錯啊，冇錯。你有啲咁嘢擺上去係咪啊？咁而家又教人整炸彈，又教人乜教人乜，唉，總言之，阿教授你有排教，你做研究咗22年啊？研究呢樣嘢22年，不過咧嗱，雖然就嚟訪問完啦，不過都講俾大家聽咧，而家世界性嘅除咗係啲學童嘅精神病患啊、自殺啊嗰啲嘢增加之外咧，躺平同埋社交退縮同埋唔肯去點樣去出嚟做嘢返工啊，其實都係一個世界性普遍嘅青少年問題。所以咧，我有時覺得而家啲家長除咗真係要學下頭先咁講，去了解咩叫教育之外咧，都得閒真係俾多啲時間啲小朋友，因為佢就算啊，佢讀唔到大學咧，佢分分鐘就算讀得到，佢都唔會想讀，因為對佢嚟講呢個世界根本都唔吸引。學你話齋，我擘大隻眼，我都唔知呢個世界對我嚟講有啲咩興趣。係嘛？咁所以呢個青少年嘅問題係轉變得好快。係啊，希望啲觀眾或者聽眾睇到呢個 talk 都諗下啊，原來有好多我哋將來我哋下一代嘅人要面對嘅，其實我哋自己都未遇過嘅呢一代嘅人，所以我哋都要同佢哋一齊學習。所以有啲人唔係話唔要細路仔咯。咁呢個又有啲斬腳趾避沙蟲。我都正想講呢樣嘢。做媽媽同爸爸都係一個好開心嘅一件事嚟嘅。係咯，你要開心，你要俾多啲時間個細路咯。好啦，多謝晒教授，多謝你，希望你嘅手快啲好翻啦嚇。多謝，拜拜。拜拜，拜拜。